好啦，各位同學，咁啊輪到我哋呢個高三嘅畢業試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數學考試咧，大題嘅題型咧，包括有變分啦、等差等比數列啦、數學歸納法啦、二項式定理啦、解釋幾何，包括橢圓雙曲線呢啲啦。咁而微積分就比較多嘅，包括有度數啦、度數嘅應用啦，同埋積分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每一種題型都同大家復一復啦。咁第一個集合。我揀咗第二題同大家做嘅，已知集合 A 集咧就係 x 平方減 x 減16係小於等於4 B 集咧就係3x 減2最值係大過等於3，求 A 同 B 嘅交集同埋 A 同 B 嘅並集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計下個 A 集先啦。咁啊 x 平方減 x 減16係小於等於4。咁我哋將個4移過嚟啦，即係 x 平方減 x 減20係小於等於0，跟住因式分解，咁咪計到係 x 減5乘 x 加4係小於等於0，咁揾0點啦，咁所以 x 0咧，即係當佢等於0啦，就計到 x 係-4同埋5嘅，跟住我哋再用穿根法。咁係-4同埋5畫喺個數軸嗰度，跟住再用穿根。由於最高次項係正數啦，所以我哋最高次項係正數，由右邊係上開始穿落嚟啦，正負正咁樣。咁跟住小於等於0咧，就攞下邊啦。如果大於0就攞上邊啦。咁呢題係小於等於0，所以我哋攞下邊呢個解啦，霎啦。咁所以咧 A 集就計到 x 咧就係-4到5之間嘅。然之後 B 集咧就有個絕對值嘅，咁同學拆呢個絕對值咧，咁佢大過等於3咧，咁同樣啦，我哋咧就拆呢一個絕對值咧，咁你一拆絕對值就有正3同埋負3啦，咁都係穿落嚟啦，由右上穿過去啦，咁大過等於3咧，所以呢個咧係可能係大過等於3啦，或者係小於等於負3嘅，所以一拆絕對值咧就係 3x 減2，一個係大過等於3啦。或者 3x 減2咧就係小於等於負3啦，大於0我哋攞呢兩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計下佢咧，3x 就大過等於5，咁 x 咧就更大於等於5/3，而 3x 咧就小於等於-1，所以計到 x 就小於等於-3/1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將 A 集同 B 集咧就寫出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計 A 同 B 嘅交集同埋並集啦。咁 A 集咧就係-4到5啦。咁 B 集我哋用紅色嚟表示啦，大過等於5/3。咁我見到咧，佢大家有啲雙重陰影嘅部分咧，就係佢嘅交集嚟噶啦，小於等於-1/3。向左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就睇到有兩個嘅交集啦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哋寫翻個交集先啦 A 同 B 嘅交集。咁呢個咧就係-4到-1/3之間嘅。-4小於等於 x 小於等於係-1/3。咁仲有一個咧就係5/3到5之間嘅，咁啊5/3小於等於 x 小於等於5。咁呢個就係 A 同 B 嘅交集啦。咁至於 A 同 B 嘅並集咧，就係包括咧有一個陰影啦，雙重陰影全部要晒。咁我哋發現咧就由負無窮到正無窮都要啊，所以佢個並集咧就係任何實數啦。好，跟住睇第二部分咧就係變分。咁變分咧，我揀咗第一題咧就係呢個聯變嘅。咁 z 除 x 和 y 聯變啦。咁 z 咧，咁就係照寫翻 z 得噶啦。除咧其實就係等於啦。x 同 y 聯變啦，即係同時有兩個變量就影響 z 嘅，所以 z 就係等於 k 乘 x 乘以 y。咁聯變就係咁樣，得一個比例常數嘅啫。咁 x 等於3同埋 y 等於3嘅時候咧，個 z 係等於45啦，我代翻入去啦。咁你45咧就等於 k 乘3乘3，咁佢就計到咧就係45係等於9k 啦。
咁所以計到 k 係等於5嘅。咁呢個就叫變份常數啦。跟住仲用 x 同 y 嚟表示 z， 即係寫翻個表格式啦。所以 z 咧就係等於係 5xy。咁呢個第一個問啦。咁第二個問咧就係如果 x 等於7同埋 y 等於4求 z 啦。咁就將我哋計出嚟嘅答案咧，就將呢個7啊4代翻入去啦。咁即係5乘以 x 就係7啦 ，y 就係4。5乘7乘4啦，咁5、4中20，20乘7就係140啦，所以個 z 嘅值咧就係140啦。咁呢一種咧就叫做聯變。咁跟住咧就再同大家做多一題部分變啦。咁我哋已知 f(x) 係兩部分之和啦。咁你見到呢一啲我叫部分變啦。咁所以你列式嘅時候咧，呢個 f(x) 咧就係兩部分之和啦，有個加號嘅。咁其中一部分隨 x 而正變啦。咁我哋部分變咧就有兩個比例常數嘅。咁第一個就係 k1，而第二個咧就係 k2。k1、k2，咁隨 x 而正變啦，所以 x 就擺分子啦。咁第二部分咧，亦都係隨 x 平方去正變啦。咁佢呢個一樣都係正變啦，所以我就 x 平方都係擺分子嘅。咁一隨 x 平方正變。咁如果反變嘅話會點咧？譬如隨 x 平方反變啦，咁個 x 平方就會喺分母度噶啦。但係由於係兩個都係正變啦，所以兩個都係喺分子度嘅。跟住咧就按翻條件列式啦。咁 x 等於1，y 等於7啦。咁 y 咧其實就係指呢個 f(x) 啊。呢個 f(x) 就係 y 嚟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7係等於係 k1 乘1啦，再加 k2 乘以1嘅平方啦。咁我哋都係咁樣就係一式。好啦，咁 x 等於-3嘅時候 ，y 等於3啦。咁3就等於 k1 就乘以-3啦。再加 k2 咧就乘以 x 平方啦，即係乘-3嘅平方啦。咁我哋呢個可以化簡嘅。咁即係3係等於咧就係-k1 再加9嘅 k2，呢度有個3。咁我哋咧就全式咧就除以3啦。咁所以1就係等於-k1 再加3嘅 k2。咁呢個就攞嚟做二式啦。咁然之後我哋解聯立方程啦。咁一式係 k1，二式係-k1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將一式加二式啦。咁7加嘅都係8啦。咁 k1 加-k1 就抵消啦。咁 k2 加3個 k2 加埋就係4個 k2。咁就可以計到 k2 咧就係等於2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代翻入去一式咧就可以計埋個 k1 啦。咁7就係等於 k1 加2啦。咁所以計到 k1 就係等於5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寫翻聯繫 x 同 y 嘅方程啦。咁因為 x、y 所以我就直接就寫 y 啦吓。咁呢個 y 咧就係等於咧就係 k1 即係5啦 ，x 啦，再加 k2 就係2啦，乘 x 平方啊。咁呢個就係佢要求嘅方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做下第三部分咧，就係方程與方程組啦。咁就係如果關於呢個 x 嘅一元二次方程係有實根啦，咁求 x 嘅取值範圍啦。咁有實根咧，咁其實就係牽涉佢個 delta 咧大過等於0啦。delta 大於0咧就有兩個不等嘅實根啦 ，delta 等於0就有兩個相等嘅實數根啦。咁佢有實根嘅話咧就包含晒兩種情況啦，所以就大於等於0啦。咁 delta 咧，我哋有公式嘅，就係 b 平方減 4ac。a 咧就係等於3啦，呢題。b 咧就係 x 嘅係數，即係-5啦，而 c 就係常數項，即係 k 啦。咁佢代翻入去嘅話咧，就係即係-5嘅平方減4乘3乘 k 咧。咁呢個就係佢嘅 delta 啦。我咪計下個 delta 咧，就計到係25咧，就減12k。咁有實根啦，咁所以咧，因為佢有實根啦，
所以佢個 delta 咧就應該係大過等於0嘅。咁啊代翻入去25減 12k 係大過等於0，咁所以咧就係負 12k 咧就係大過等於負25。咁我哋全式除負12咧，所以就可以計到個 k 咧不等式乘除一個負數，記得要轉好，所以計到個 k 咧就係小於等於咧呢一個係12/25啦，12/25咁就呢個 k 嘅取值範圍就係呢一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就指數同對數嘅運算啦。咁我每樣做一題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個第一題咧就係關於指數同埋根式嘅。咁我哋原式等於啦。咁我哋做呢啲數咧，有兩樣嘢嘅。咁第一個咧就盡量係用份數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啲負指數咧要將佢變倒數啦。譬如再用質數咯。咁譬如4/1咧，你可以將個4可以變2嘅平方嘅。咁跟住咧就係-2/3次，咁跟住0次方就直接可以變1噶啦，包括係負數呢度有括號啦嚇，成個0次方會變1。咁呢個0.008咧，你可以將佢化份數，即係其實就係1000因為小數點後3個位，所以就係1000啦，3個嚟1000/8嘅負1/3次方。咁而呢個1000咧係有3個0噶嘛，所以可以個1000就可以寫成係10嘅立方，跟住再指數係乘翻2/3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就冪嘅乘方咧就指數相乘嘅，咁同埋咧我哋負指數嘅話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倒數咯，所以2嘅平方分1咧就可以寫成係嘅平方啦。咁我哋一倒咗數咧就變咗指數係正噶啦，就2/3啦。負指數就係倒數嚟嘅。跟住1000/8咧約咗咧就係125啦。咁而125咧就係5嘅立方嚟嘅嚇，陣間我哋可以一齊做。咁然之後咧指數相乘啦，3乘2就變咗係10嘅平方啦。跟住咧冪嘅乘方指數相乘啦，呢個2乘2/3就變咗係2嘅立方啦，再加1啦。咁呢個幾樣嘅，第一個咧125咧就可以變5嘅立方嘅，跟住佢負指數咧，我哋可以分子分母顛倒啦，就5嘅立方。咁你由於顛倒咗之後咧，個負號就冇咗啦，5嘅立方嘅1/3次方啦。咁平方同平方根就抵消剩翻10啦。咁呢個2嘅立方計到係1啦，8啦，8加1啦。咁呢個咧3同3一次方約咗，呢個就係5嘅1次方，即係5啦。再加10啦。咁所以答案加埋佢咧，其實就係16加8啦，所以計到係24嘅。好啦，跟住做一題 log 對數俾大家睇啦。咁呢題咧就係 log 45啦，乘 log 56啦，乘 log 67同埋 log 78。咁好明顯咧，佢每一個底數嘅 log 都係唔同啦。咁所以我哋呢題咧就由於底數唔同啦，我哋需要用一個叫換底公式啦。咁換底公式咧，通常咧用一個最常用嘅底數啦，就係10為底咯，所以我就將佢大家都換做 LG。咁換做 LG 嘅話咧，原來呢個真數5咧就寫分子啦，本身嘅底數咧就會寫分母噶啦。咁呢個同理啦，個6就會寫分子啦，而 log 5呢個底數5咧就會寫分母啦。咁每一個都係用換底公式啦，呢個就會變 log 7除 log 6啦。咁而 log 78咧就會變咗 log 8咧就除 log 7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發現佢有得約減嘅。呢啲佢全部可以約晒，咁約晒之後咧就剩翻咧就係 log 8咧就除 log 4，咁跟住咧我哋8咧就可以變做2嘅立方啦，4咧就可以變2嘅平方啦，咁大家呢個 log 2都可以約咗啦，咁所以最後答案咧就係3/2啦。好啦，跟住第5部分咧，同大家做數列啦。咁一個係等差同埋等比數列啦。咁同學做嘅時候咧，記得溫翻啲公式啦。咁呢個等比數列頭3項之和係14啦，首項係2啦，就求個第5項嘅。
啊。咁我哋按頭二列式啦，我哋設嘅首項為1啦，首項為 A1 啦，第一項啦，咁叫做公比咧就係 Q 啦。咁頭三項之和係14啦，咁第一項就係 A1 啦，而第二項咧就係攞首項乘公比，即係 A1Q 啦。咁而第三項咧就係攞第二項再乘 Q 啊，所以變 A1Q 平啦。咁頭三項之和加埋就係14嘅。首項係2啊 ，sorry 啊，咁我哋呢個咧直情個 A 咧就唔使設啦，呢個就變咗做2啦。所以就變成咗就係2啦，再加 2Q 啦，再加 2Q 平啦嚇。首項係2啦，咁我就唔使設啦，直接就用個公比去做得啦。首項係2，第一項係2，第二項咧就係首項乘公比，即係2乘 Q 啦。咁第三項咧就攞第二項再乘 Q 啦，所以變咗 2Q 平啦。咁加埋就係14。咁我就細閱第一步要計翻個公比出嚟先嘅。咁我哋全式除2先啦，咁就會計到係1加 Q 啦，再加 Q 平就係等於7。咁我哋排翻個幂啦，餘項啦，咁 Q 平加 Q， 1減7變咗-6係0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因式分解咧，計到係 Q 加3乘以 Q 減2係等於0。咁所以計到 Q 有兩解啦，一個 Q 咧就係等於係-3，咁第二個 Q 咧就計到係2。咁由於依題咧佢就冇講有冇話嗰啲公比一定要係大於0啊，正數啦，所以兩個都係個答案啦。咁第五項點計咧？咁我哋其實咧就可以用等比嘅通項公式啦，或者直接用翻嗱，咁佢第三項都 2Q 平啦，咁所以第四項咧咪係2Q3啦，係咪？第五項咧就係2Q4啦。咁或者你代翻公式都得。咁公式咧就係 A1 乘 Q 嘅 n 減1次啦嚇。咁第五項嘅話咧就係攞第一項即係2啦，食翻個 Q 嘅4次方啦。因為5減1就係4次方啦，所以就變咗係2乘以81，就計到係162啦。咁又或者咧，如果個 Q 係等於2嘅話咧，咁你就係2乘以2嘅5減1次啦。咁即係2乘以2嘅4次，即係2嘅5次啦。咁2嘅5次咧，我哋就計到咧就係32啦。所以第五項有兩解咯。如果 Q 係-3咧，第五項就162啦。如果 Q 係2咧，第五項就係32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依題咧就屬於係等差數列嘅。如果三個數成等差數列加埋係24，咁分別咧加上1、2、8之後咧，依三個等差就會變等比數列噶啦。咁就求依三個數啦。咁我哋咧要識利用咧等差數列加埋24咁嘅電詞咧，咁我哋設這三數咧就唔好設 A、B、C 啦，因為佢等差數列嚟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設中間嗰個數係 A1，咁前面嗰個數咧就 A1 減 D 啦，減翻個公差啦。而第三個數咧就 A1 加 D 啦，設呢三個數係咁。咁其和為24啦，所以將佢三個加埋佢啦。第一個項啦，再加中間嗰項啦，再加埋第三項啦，咁加埋就等於24。咁 A1 加 A1咧，再加1就3個 A1啦，咁加埋一個正一個負啲就抵消啦。咁所以好容易就可以計到 A1 係8咯。咁所以呢三個數咧，就分別一個係8減 B 啦，第二個係8啦，第三個就係8加 D 啦。咁佢話咧，呢三個數分別加咗1、2、8之後咧，咁就會變等比喎。咁所以加咗1、2、8嘅話咧，咁第一個咧就係8減咁我講下咩叫等比先啦。咁等比嘅話咧，三個數成等比咧，其實我哋有個公式叫等比中項嘅。咁我寫一寫個公式啦。如果
3個數係成一個等比數列嘅話咧，咁我哋中間嗰個平方咧就等於首項乘尾項嘅。咁分別加咗1、2、8啦嚇。咁如果第一個數加1嘅話咧，就會變咗係8減 D 加1噶啦。第二個數咧就係8加2啦。第三個數咧就係8加 D 咧，再加8。所以呢個三個數咧，分別加咗1、2、8之後咧，這三個數咧就會變為咧就係9減 D、10同埋16加 D 啦。呢個就係加咗1、2、8之後，呢三個數就會變成咁啦。咁佢話呢個數咧就係成一個等比數列嘅。成等比數列嘅話咧，我哋可以代呢個公式啦。如果三個數成等比數列咧，咁中間嗰個平方咧就會等於首項乘尾項嘅，所以10嘅平方就會等於係9減 D 咧，就成16加 D。咁我用解方程計咗呢個 D 係幾多就得啦。咁我哋100就等於16乘9就係144啦，減16 D 啦。再加翻9個 D 啦，再減 D 平啦。咁我哋移過嚟右邊啦，左邊啦就一式分解啦。負16加9咧就係負7，咁移過嚟就變咗加7。咁100減144咧就變咗係負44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因式分解啦，咁 D 同 D 啦，咁44咧就可以係11乘4啦，咁佢加7啊嘛，所以正數大啦，細都係負啦，咁所以計到咧就係 D 加11乘以 D 減4就等於0，咁我計到有兩解，一個咧就係等於負11，咁第二個咧 D 咧就係等於4。咁有兩解啦。咁我哋求呢三個數咧，我哋分別將兩個代翻入去啦。咁呢三個數咧，第一個咧就係就唔使加咗1、2、8噶啦，求翻原來嗰三個就得嘅，即係代翻落嚟呢一個。咁如果 D 係等於負11嘅話咧，咁呢三個數咧就會係8減負11，即係19、8同埋負3。咁由於呢題佢冇話咧，一定要係正數啦，所以負數都 OK 嘅。咁如果 D 係4嘅話咧，咁呢三個數咧就係8減4，即係4啦，8啦，8加4就係12。咁呢一題咧，因為佢冇話呢三個一定要係正數啦，所以兩個都係佢答案嚟嘅。好啦，跟住第6部分咧就係數學歸納法啦。咁我哋已知咧，對於一切嘅非負整數 n， 咁呢題係比較特別嘅。通常我哋正數歸咧都係多數係屬正 n 係屬於 n 升嘅，即係正整數由1開始嘅。咁但係呢題佢話非負整數啦，所以變咗咧就 n 咧就係由0開始啦。咁同學就提小心啦。如果係屬於 n 升咧，就由1開始啦。咁佢非負整數就變咗佢係由0開始啦。呢題我哋係由0開始嘅。但係如果係對於所有嘅正整數咧，咁 n 升咧就由1開始正啦。我哋正數歸有3個步驟嘅。第一步咧就係淨係因為呢個係非負整數咧，即係唔要負數，所以係包括埋0。所以第一步咧就係當 n 等於0啦。咁如果係正整數咧，就由1開始嘅。咁啊代個0落去咧，就會變咗係5嘅立方啦，再減3呢個0個平方啦，再加1啦。咁我哋計一計啦。5嘅立方咧就係125啦，減9再加1，咁咪計到係117。咁我哋要證明佢係13個倍數啦，咁所以我哋除13咯，咁咧就係13乘9咁你就會證到佢係13嘅9倍啦。所以當 n 等於0嘅時候咧，原命題係成立嘅。即係原命題係能夠被呢個13整除嘅。
好啦，咁第二步咧就係假設 n 咧就係等於呢一個 k 啦。咁原命題都係成立嘅，原命題都係13嘅倍數。咁我哋就會變咗係5嘅 4k 再加3減3嘅 3k 加2再加1，就等於13嘅倍數。咁做到呢度數歸咧，有好多種嘅做法嘅。呢度寫翻個 k 係咩？咁呢題因為佢話非負整數啊嘛，咁所以呢個 k 咧就係屬於 n 啊，即係由0開始。咁而呢個 m 咧就屬於係整數啦，所以寫翻 m 咧就係屬於 set 嘅，即係代表呢個 m 咧屬於一個整數，即係可以正數可以負數嘅。好，跟住第3步啦，就係證下當 n 等於 k 加1嘅時候咧，咁原命題係咪都係13嘅倍數啦？咁我哋呢個5咧就要寫啦。咁呢個 n 咧就會變咗做 k 加1嘅。咁呢個3n 加2咧，3呢個 n 都會變 k 加1嘅，再加1。咁我哋將呢個括號拆開佢咧，咁因為我哋要將個假設代入去，所以盡量保留同個指數一樣。咁就變咗係5嘅 4k 加3。咁多咗個加4咧，我哋就陣間要褪佢出嚟嘅，所以我就寫到最後啦。咁隔離都同你啦，佢係 3k 加2啊嘛，咁所以我哋3嘅 3k 再加2，咁多咗嗰個加3咧，陣間我哋都係要褪佢出去嘅。咁呢個加1我哋照抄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褪佢出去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同底相乘就指數相加啦。咁而家指數相加就褪翻去同底相乘啦。咁呢個5嘅4次方咧就需要褪佢出嚟，係比較大嘅。5嘅4次方褪佢出嚟，咁呢個5嘅 4k 加3咧就保留啦。咁呢個同樣多出嚟3嘅3次方都係褪佢出嚟嘅。咁呢個3嘅 3k 加2咧就保留啦，再加1啦。咁同學咧做到嚟呢度嗰陣咧就覺得好難做啊，又要配方。咁我今日教大家第二個方法咧就唔係用配方嘅，就係用代入法咯。咁我哋點代咧？其實我哋就係想將呢一個去代就去5嘅 4k 加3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個假設咧，其實咧我哋可以用代入嘅，咁可以得到5嘅 4k 加3咧。其實呢樣嘢我哋二項咧就等於 13m 咧，而嗰個減變加啦，再加3嘅 3k 加2同減1嘅。我哋將我哋個假設咧，將佢二項啦，負變正啦，正變負，跟住就攞呢一個代入嚟啦。就呢一個熒光筆嘅呢一個咧，就將佢用呢一個代入去，因為呢一個就會代入去。咁前面5嘅4次方我哋咧就保留啦。5嘅4次方就係25乘25，即係625啦。咁呢個5嘅 4k 加3咧就會變咗係 13m 再加3嘅 3k 加2次。咁跟住呢一度仲要減1嘅。呢一個都係我哋嗰個5嘅 4k 加3等量代換啦。咁跟住後邊繼續計啦。咁3嘅立方咧就係27啦。呢度我哋要括住佢，就乘以3嘅 3k 加2再加1。咁跟住我哋咧就拆括號啦。咁呢度記住就唔使乘，因為陣間我哋都要抽個13出去嘅，所以我就625咧就乘 13m，唔需要抽嘅。咁呢度咧就變咗係再加625個3嘅 3k 加2次，再減625，跟住再減呢個就抄啦，減翻27個3嘅 3k 加2次，再加1。咁我做到嚟呢度之後咧，呢個已經係13個倍數啦，所以就盡保留翻 13m 啦。跟住呢度咧就合併同類項啦。我用同顏色筆啦。呢個加625個 apple
減翻27個 Apple。由於底數同指數一樣，所以佢係同類項嚟嘅。咁625減27咧，就計到就係598嘅。所以佢合併咗之後咧，好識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合併咗同類項之後咧，625減27咧就係598。係啦，598個3嘅3K 加2啦，即係呢個就好似 Apple 咁樣咯。625個 Apple 減27個 Apple， 剩翻598個 Apple， 同類項合併。咁呢度減625加1咧，合併咗就係-624。咁我哋嘅目的咧都係證明佢係13個倍數啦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抽個13出去啦。咁呢度咧就係625M。咁598咧，我哋一定要除得到13啊，咁就係13嘅46倍啦。咁就係46咧就乘以3嘅3K 加2。咁624咧，我哋攞去除13咧，係48倍嘅，減48。咁由於抽到13出去啦，所以佢就能夠被13整除。所以佢就總結啦，就話當 n 等於 k 加1嘅時候咧，原命題咧都係成立嘅，即係能夠係被13整除嘅。咁跟住我哋就話咧，我哋根據翻個題目1、2、3啦，根據1、2、3啦，就係對於任何嘅就係跟翻呢個啦，非負整數 n 啊，或者你寫翻 n 屬於 n 啦，原命題都係成立啦。咁呢題咧，我就叫大家留意咧，就係佢呢個係非負整數啦，所以就由0開始。咁如果係正整數咧，就係由1開始，跟住做法就係一模一樣嘅。好，咁跟住第7部分咧就係多項式啦。咁多項式咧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係用咗喺個餘式定理啊。咁咧就係 f(x) 係等於1個啦，咁其中基實數啦。咁分別被1同埋 x 加2除嘅時候咧，餘數是相同的。咁餘數係相同，所以佢哋梗係會相等啦。咁佢第一個如果被 x 減1除咧，我哋 x 減1當佢等於0，你計到 x 係等於1嘅。咁第二個佢被 x 加2除咧，我哋當 x 加2等於0，我計到 x 係等於-2嘅。咁佢原式咧，因為佢話俾1同埋俾-2除咧，餘數係相同。所以你將個原式代個1落去咧，係會等於你原式代個-2入去嘅。原式定理就係咁噶啦。你數係相同，所以數就計到佢餘數係相等嘅。咁你代個1落去左邊咧，就計到係1嘅立方啦，再加3乘1嘅平方啦，就減 k 乘1啦，減1。-2咧就代個-2入去啦，就係-2嘅3次方啦。再加3乘以-2嘅平方啦，減 k 乘以-2啦，再減1。咁我哋咧就解咗呢個方程佢，咁1減1正就左邊係3減 k 啦，咁右邊就係-8加3、4、1、12，再加2k，再減1。咁我 k 嘅擺一邊啦，移晒個 k 過去 3k 啦。跟住呢度我哋就合併啦，3減移過嚟就係加8啦，3加8減12，再加1。咁你計到係會計到0嘅。咁所以呢題咧就會計到 k 係等於0啦，k 嘅值係0啦。好，咁跟住第8部分咧就屬於係排列組合概率同埋二項式定理啦。咁咧，第一個咧就係有5個男生、4個女生，根據下列嘅情況求出以下嘅概率。咁第一個咧就頭尾唔排男生啦，咁頭尾唔排男生即係排女生啦。咁頭尾排女生咧，我哋有4個女生啊嘛，呢個係概率嚟嘅。咁首先我哋個分母啦，咁5男4女即係9個人咧，就排9個位啦，所以分母就 A99啦。咁頭尾唔排男生咧，頭尾就排女生啦。咁所以咧就4個女生咧，揾2個就先排咗一頭一尾先。咁然之後咧
9個人排咗2個，剩翻7個啦。咁7個人就任排。咁我哋第一個問啦。咁 A42 咧就係4乘3啦。咁 A77 就係7個階乘啦。咁 A99 咧就係9乘8。咁去到7個階乘就停。咁我哋就攞嚟約減。咁8同4可以約啦。9同3又可以約啦。咁所以第一題咧，我哋計到個答案咧就係1/6嘅。咁第二個問咧，你就話中間不排女生，咁分母全部都一樣 A99噶啦。咁中間唔排女生，咪即係排咗個男生先咯。咁所以5個男生咧就揾1個排咗中間，咁然之後剩翻嗰8個位就任排啦。A51係5啦，A88係8嘅階乘啦，咁 A99係9個階乘啦，咁咪9，咁去到8個階乘就停。咁約咗，咁所以最後答案咧就係5/9嘅。咁第三個問咧就話女生不相鄰啦，咁女生不相鄰咧就先排男生啦。分母一樣都係 A99，咁先排男生咧就5個男生就排5個位啦。咁然之後排咗5個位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睇有幾多個位攝翻啲女仔入去啦。咁你發現一個係有6個位咧，就攝翻嗰4個女仔入去啦。咁你點都有啲男生間開佢嘅。咁 A55就係5個階乘啦。A64就由6開始連成4個數，即係6543。咁 A99咧就係9乘8，一路去乘啦。9乘8乘7乘6，咁乘到5個階乘就停啦。咁跟住我哋又係化簡啦，約。咁然之後咧，4可以同8約咯，9可以同3約啦。咁就係約剩就係3、2、6、6、7就係42，分子約剩個5嘅。好啦，第4個問啦，男生和女生相鄰在一起，咁即係5個男生咧就要相鄰就黐埋一齊啦，4個女生又要相鄰啦。咁我哋咧就好似2個人排2個位咁啦，分母一樣都 A99，咁就係 A22啦。其中一個係男，一個係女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嗰5個男仔咧，佢中間自己可以互換噶嘛，咁所以就乘翻 A55啦。咁同樣嗰4個女仔佢自己中間都可以互換噶嘛，乘翻 A44啦。跟住我哋又係9乘8乘7乘6。咁由於有 A55啦，所以去到5個階乘就停啦。咁 A5 就5個階乘，A2咧就係2乘1啦。咁 A44咧就係4個階乘，但係5個階乘我哋約咗啦，所以我哋都要拆開佢啦。4乘3乘2乘1。咁我哋化簡，5階乘同5階乘1約咗，4、2、8約咗，2、3、6都約咗。咁所以約剩咧就係9、7、63，就係1/63啦。好啦，咁呢題咧都係屬於係概率嚟嘅，咁就屬於係組合啦。咁由於佢係唔同，所以我都做埋俾大家睇啦。咁根據以下情況計出概率啦，電腦嘅數量不多於手提啊，咁佢就係9部減3部啦，咁所以就係 C93啦。咁電腦數量唔多過手提啦，咁所以可能咧就係3部都係手提啦。咁3部都係手提咧，就係 C43啦，4部手提減3部啦。又或者啦，由於佢分母一樣啦，咁或者可能我2部手提就1部係台機啦，咁你就係 C42啦。咁1部台機咧就係乘 C51啦。咁又或者咧，1部手提2部台機，咁就唔得啦，因為佢話台機唔可以多個啊嘛，所以就係呢2個。咁有啲長，咁所以我就教列式就算啦嚇，咁同我自己計埋佢。好，跟住第2個問咧，就係最少要1台電腦啦。咁最少1台電腦咧，就可以用減法咧，一減咧就3部都係手提咯，最少1部電腦，即係減去3部都係手提咯，3部都係手提。
咁個分母都係 C93咯，三個都係手提咧就 C43啦，即係避免三個都係手提咯。咁點都咁就剩翻點都最少有部電腦噶啦。咁而第三個問咧就最多係一台電腦啦，咁最多一台即係你可以係冇電腦啦，即係三部都係手提啦，咁即係 C43啦，或者得一部係台機咯，一部台機即係上面呢個啦嚇，咁就五部台機得一部台機啦，就剩四部手提就攞兩部啦，即係一部台機兩部手提咁啦，食啊！好，咁第五題咧，呢個咧就係要求 x 平方減以 x 分之一嘅9次方中展開式入邊 x 9次方嘅係數嚇。咁我哋依題咧就屬於係二項式定理啦。咁我哋要記熟條公式啦。二項式定理嘅公式係第 R 加項咧就係 NCR A 嘅 N 減 R 次啦，同埋 B 嘅 R 次。呢個就係二項式定理嘅第 R 加項嘅公式啦。好啦，咁我 x 9次方嘅係數啦。咁由於我唔知道第幾項係 x 9次方，所以首先要計翻個 R 出嚟先嘅。咁第 R 加項啦 ，C 9R 啦 ，A 就係 x 平方啦，9減 R 次 ，B 咧就係負2x 分之一啦嘅 R 次啦。咁我哋將個指數乘開佢啦，2918減2R，咁呢個我哋抽佢出嚟啦，就負2分一嘅 R 次。咁 x 由於係分母啦，分母就係負字數 ，x 就負一，咁佢指數係 R 嘛，所以就負一嘅 R 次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佢話要係 x 嘅9次方啦，乘埋啦，所以呢啲指數咧加埋咧就要係等於9，等於9嘅。咁我哋咧就抽翻佢啦。嗱，呢啲就係係數啦，係數我哋抽佢出去㗎，陣間計到 R 先再計。咁呢個 x 咧就18減 2R 啦，呢個都係減 R。咁所以我哋將佢啲指數咧就合埋一齊。咁呢個指數咧就要等於呢個9嘅。因為佢加埋要係 x 係9次方嘛，咁我哋解呢個方程啦，就18減 2R 減 R 咧就等於9，咁即係18減 3R 係等於9，咁我哋移項啦，18減9即係9咧就等於 3R， 所以個 R 等於3嘅，咁即係 R 等於3嗰陣咧，佢就計到佢個 x 9次方嘅係數噶啦。咁我哋將個 R 等於3代去，由於佢係計係數啦，所以就淨係代前邊就得啦，可以唔使代後邊啦。我就話啦，所以咧 x 9次方的係數咧就係 C93乘以負2分之一嘅3次。咁 C93咧就係 A93啦，987啦，就除翻3嘅階乘第321，呢個就係負2嘅立方，就即係1%。咁我哋就約揀係答案啦。3可以同9約啦，除咗係3啦，正負得負咧，所以答案就係負2分之21啦。好啦，跟住第9部分咧就係計呢個三角函數啦，就係求佢嘅最大值同最小值啦。咁我咧就推公式我就唔推啦，咁我就講個最簡單啦。咁逢親呢一種咧，y 等於 a sin x 再加 b cos x，正負目一係一樣咁做嘅，冇分別嘅。咁我哋求個最大值係幾多咧？咁你學咧就可以記住啦。咁我哋最大值咧最簡單啦。咁就係根號嘅 a 平加 b 平嘅，而佢嘅最小值咧，都係根號 a 平加 b 平，不過前面加個負號俾佢就得啦。咁啊最簡單，直接咁樣代落去。咁你話 b 係負數冇問題㗎，因為咧你平方之後咧，你都係會變正。
咁呢題我哋係需要求佢嘅最大值同最小值啊，所以兩個都計下，直接代落去得噶啦。咁呢題 A 係幾多咧 ？A 就係 sin x 係數，就 A 係等於1，而 B 咧就係 cos x 嘅係數。咁你可以話係負根號3啦，或者直接攞根號3都係一樣嘅。我攞埋個負號啦，咁啊根號 A 平再加 B 平，咁咧就計到係根號4，咁所以係等於2啊。佢最大值就係2啦。咁我最小值咧就係一模一樣，不過前面加個負號啦，所以答案咧最小值就係-2啦。最快嘅方法啦。好啦，跟住解記啦。咁解記咧，同學比較多公式啊，咁所以做嘅時候咧，你要溫翻啲公式先得啦。咁如果呢個直線咧係圓嘅切線啦，咁我哋求 K 值。咁我畫個圖俾大家睇下，咩叫直線係圓嘅切線咧？其實直線係圓嘅切線咧，即係直線同圓咧就係啱好掂到一點啦。咁我咧就用幾何嘅方法教大家啦，所以就圓心到嗰條直線嘅距離咧係會等於半徑。呢個就係圓心啦，呢個就係嗰條直線啦。咁佢個距離咧就係啱好係等於半徑。咁我用一個方法去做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計咗呢個圓嘅圓心先啦。咁根據標準式咧，圓心咧就係 x 減 a 平，再加 y 減 b 平，係等於 r 平啊嘛。咁所以個圓心就係 ab 啦，所以個圓心就係10啦。而半徑咧 r 係等於1嘅。跟住我哋因為係佢切線啦，所以因為相切啦。所以咧就圓心到嗰條直線嘅距離咧就會等於半徑嘅。咁呢個點到直線距離公式咧就一定要記啦，咁就係絕對值嘅 ax0 再加 by0 再加 c 除根號 a 平加 b 平代翻入去。咁呢題個 a 咧就 x 嘅係數即係1啦。B 就係 y 嘅係數即係-1啦，而 C 就係常數項即係 K 啦，咁啊代翻入去呢條公式嗰度咧，距離等於半徑啦。嗱，咁啊首先代翻個距離啦，咁 A 就係1啦，乘 x0 就個點啊，即係圓心啦，再加 B 係-1啦，乘 y0 就係0啦，再加 C 即係 K 啦，落去嘅絕對值，再除根號 A 加 B 平，咁就會等於佢個半徑，半徑就係1啦，右邊。咁我哋咧1乘1就係1啦，呢個冇錯啦，咁佢再絕對值1 K 嘅。咁呢個移過去咧就1乘根號2啦，即係根號2啦。咁我哋一拆絕對值咧就會有兩解嘅。所以1加 K 咧拆絕對值咧就會係正負嘅根號2啦。然之後我哋將佢移項咧，所以計到個 K 咧就係等於-1正根號2。咁我呢個咧就係用咗幾何嘅方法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解記咧做下個橢圓啦。如果 F1、F2 係呢個橢圓嘅兩個焦點啦，咁 M 係橢圓有乜點咧？就求呢個三元嘅周界。咁你咁樣睇咧，可能唔知佢做乜嘅嚇。咁我哋首先畫翻個橢圓啦。咁由於呢個咧橢圓呢個 Y 嘅分母比較大咧，所以呢個橢圓係企喺度嘅。咁呢個就係個焦點啦 ，F1、F2 啦。咁 M 係任意一點，我哋任意取個 M 啦。咁根據題意咧，就橢圓上有一點到兩個焦點嘅距離，同埋兩個焦距同埋個焦距啦，咁組成呢個就係個三角形 MF1、F2，我哋計佢周界。咁我哋呢度咧要用橢圓嘅第一定義嘅，就係橢圓上任一點到兩個焦點嘅距離之和，即係 MF1 加 MF2。加埋咧就係2A 嘅，所以呢題其實我哋咧就需要計咗個 A 先嘅。咁邊個係 A 咧？就係分母大嗰就係 A 平啦。咁呢題咧係25係大過9啦，所以我知道 A 平係25，所以好容易就可以計到個 A 係等於5嘅。咁同埋 F1、F2 咧就係個焦距，即係2C，所以需要計埋個 C。
咁分母細嗰個就係 b 平，b 平方係9啦，咁可以好容易計到 b 係3嘅。咁點樣計 c 咧？咁橢圓就 A 最長噶，所以橢圓嚟講 C 平就等於 A 平減 B 平嘅。咁就寫唔到。嗱，咁啊代翻入去咧，咁呢個咧就係25減9，再 C 平方計到係16，咁啊翻方就即係計到個 C 係等於4啦。好啦，咁啊齊晒 A、B、C 之後咧，就可以計佢呢一個三角形嘅周界噶啦。呢個三角形 M、F1 再加 M、F2，係咪？三角形 F、M、F1、F2嘅周長，咁就係3條邊加埋啦。第一個就係 M-F1，第二個就係 M-F2啦，第三個就係個焦距啦 F1、F2。咁頭先我哋講咗啦，橢圓上有一點到兩個焦點距離之和就係 2A。F1、F2 咧就係 2C， 所以其實就係 2A 加 2C， 即係10再加4、2元8，再加埋就係周界就係等於18啦。好，咁我哋再做一題，已知雙曲線嘅離心率 E 係等於根號3啦，並且呢個雙曲線係經過呢個點嘅，求雙曲線嘅標準方程。咁我哋知道離心率 E 咧就等於 A 分之 C 咧就係等於根號3。咁我哋咧就即係 C 係等於根號 3A 啦。咁呢個就攞嚟做一式。咁然之後佢經過負53嘅話咧，咁我哋就設啦。咁呢個雙曲線咧，就佢冇講焦點係 X 定係 Y 軸嘅，所以我哋兩種情況都要計㗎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仲有咧就係呢個係個雙曲線嚟噶啦。咁雙曲線咧就係 C 平係等於 A 平加 B 平嘅。咁所以將個根號 3A 代翻入去嘅話咧，就即係3個 A 平啦，就係等於 A 平加 B 平。咁所以我哋咧可以得到咧 B 平方咧就係等於 2A 平嘅。咁呢個就 hold 住佢攞嚟做儀式。咁跟住呢題咧，佢就冇講焦點喺邊度啦，所以我哋要分兩種情況討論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焦點係 X 軸上啦。咁焦點喺 X 軸上咧，你個雙曲線方程咧就可以寫成咧，就係咩先啊？咁又係咧就 X 平除 A 平減 Y 平除 B 平係等於1嘅。咁代翻入去啦 ，B 平就係 2A 平啦，同埋將呢個負53代入去啦，咁所以就變咗係25咧，就除 A 平減9除 2A 平係等於1。咁跟住我哋咧就通分啦。咁啊，大家都係 2A 平啦，呢個就50減9，即係41，就等於1。咁所以計到咧，就 A 平方咧就係等於2分如果佢係2分之41，咁啊計到 A 平啦。咁 B 平就係 2A 平啊嘛，咁所以就可以寫到條雙曲線方程就係 X 平除以2分之41減 Y 平除 B 平，咁約咗咧就係41就等於1，就係咁嘅。咁如果你想個色靚啲咧，你可以將個2搬上去啦。咁即係41分之2X 平啦，減41分之 Y 平等於1。咁啊做完第一個問，咁第二個問係同理嘅，就佔咗焦點咧就喺嗰個 Y 軸嗰度咯。我焦點喺 Y 軸嘅話咧，就變咗係 Y 平除 A 平減 X 平除 B 平係等於1嘅。咁你都係咁樣照代嘅啫。咁你個 Y 咧就係
平係變咗9咯，就除 a 平。咁跟住 x 咧就係25x 平方，b 咧就係2a 平啦，等於1。咁你就會計到通咗份之後，你會計到 a 平方係負數嘅呢個。計到 a 平方係少於0嘅，咁你計到 a 平方少於0係負數咧，就無解嘅，就不合寫去，咁所以最後答案呢個就不合就寫去啦，所以最後答案都淨係得呢一個啦，咁我就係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呢一題其實都係同理啦，咁我就講一講，其實一模一樣嘅，都係個離心率係呢一個啦。咁只不過咧，我哋切嘅時候咧，呢個就唔同咗啦，就 C 平係等於 A 平減 B 平喺度唔同啦。跟住做完之後又係焦點喺 X 軸啊，跟住又係焦點喺 Y 軸啊，咁因為我一樣喎，咁我就跳咗呢題唔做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統計同埋應用嘅問題啦，咁我哋做一題啦。咁我哋已知呢幾個嘅中位數係8，咁我哋中位數咧就要排順序，係要由小至大排嘅，排翻個由小至大排嘅話，佢得到咧最細嗰個就係 x 減6啦，第二個就係 x 減5啦，第三個咧就係 x 減4，而跟住咧再大啲就係 x 加2，再大啲就係 x 加3。最大就係 x 加4，咁呢度一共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因為6個數，咁6個數嘅中位數咧就係最中間嗰兩個加埋除2，因為就係 x 減4，再加 x 加2，兩個數加埋除2咧就係等於8，咁所以我哋 x 減4加埋就係 2x 啦，減4加2即減2等於係216。咁 2x 係等於18，咁呢就計到 x 等於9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佢要求個平均數啦。咁平均數要將 x 等於9代翻入去啦。所以呢6個數咧，就分別就係9加2即係11啦，9加3即係12啦，9加4就係13啦，9減4就係5啦，9減5就係4啦，9減6就係3咯。咁求呢6個數嘅平均數啦。平均數係將佢6個數加埋除6就得噶啦。11加12加13，再加5，再加4，再加3。平均數係可以唔使按順序排嘅。所以你見我照直接代翻入去就得啦。11加12加13，再5加4加3，咁加埋就係48除6，咁所以計到個平均數係等於8嘅。好，咁跟住呢度咧就係微積分嘅應用啦。咁呢個由於我哋係未測過驗，所以我哋會出得比較多啦。咁同學仔都做多少少。咁同埋呢題咧，我想加翻個常數項，我加個3俾佢啦。咁求下列函數嘅單調區間嘅。咁呢個屬於係度數嘅應用啦。咁我哋點樣去求佢嘅單調性咧？咁我哋咧第一有幾個步驟嘅，第一步咧就係首先咧求咗個 y 嘅度數先啦。咁所以首先我哋攞嚟取度啦。咁 x 咧度咗咧係常數項，度咗直接變1。咁x 三次方咧度咗咧就係3嘅 x 嘅平方。咁3咧常數項度咗係0，咁同學記住常數項度咗係0。咁所以咧我哋計到咧順翻個分數就係負3x 平方加1啦，佢嘅度數。咁第二步咧，咁我哋解埋，我哋第二步咧就係令佢嗰個度數等於0啦。咁即係負3x 平方加1係等於0，咁就計到咧就係3x 平方等於1，x 平方等於係1/3，屬 x 就計到係正負3/3嘅。咁呢個就計咗個度數。咁最後就答啦個單調區間啦。咁呢題咧就比較特別嘅，因為佢最高次項係負數啦。咁最高次項係負數嘅話咧，咁平時咧我哋做一個單調性咧就係
我查翻去先。嗱，平時咧我哋穿根法咧就教大家咧就由右上穿過去，係咪咁嘅嘛？正開始，但係由於呢題個最高次項係負啊，所以佢倒翻轉嘅 x 越大 y 越細，所以佢係由右下穿嘅，好得意嘅。咁首先我哋咧就寫翻佢係負，一個係負三分之根號3，一個係正嘅三分之根號3。跟住依題咧，佢好得意啊，唔係由右上，係由右下穿嘅，因為佢最高次項係負數。你排分見啦，最高就係負數，所以 x 係趨向於正無窮咧，佢函數係好細嘅，所以係由右下穿過去係負正負咁樣嘅。呢題應該係咁，所以我就睇到咧，當 x 我哋分幾種情況討論啦。第一個啦，當同埋呢題係單調區間啦，所以最好答案我哋寫翻個區間啦。咁一個係少於負三分之根號3啦，即係 x 咧就係屬於負無窮到負三分之根號3嘅時候咧，佢咧就係度數係少於0嘅。咁所以咧，佢係單調遞減啦。其實我哋可以一齊做咯。除咗呢一個情況之外，係我哋費事寫咁多次咧。呢個單調遞減，呢個都係單調遞減嘅。咁所以我哋可以一次過寫晒佢咯。咁係咯，係咁費事分兩個寫啦。除咗呢一個之外咧，仲有就係呢一個啦。再並一係三分之根號3到正無窮啦。由於佢個度數係少於0啦，少於0，因為佢 x 越就係最高次項係負數，所以佢由右下穿過去。咁度數少於0咧，所以咧佢呢個函數咧就係單調遞減啊，所以佢就係一個單調嘅減區間啦。係單調嘅遞減區間啦。咁第二種情況咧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咁係負三分之根號3到三分之根號3咧，正好我寫個正好啦。咁呢個咧，佢就係喺上邊嘅，個度數係大於0嘅。呢個度數係大過0啦，我解釋埋啦。咁度數係大過0嘅話咧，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佢嘅單調遞增區間啦。遞增區間。由於佢寫明區間，所以答案用區間嚟表示。咁我哋做呢啲題目咧，首先就另計度數啦，計完度數即係令個度數等於0，就揾0點，然之後就按題2。咁呢一題咧，由於佢個最高次項係負數啦，所以我哋係由右下穿過去嘅。如果最高次項係正數咧，就由右上穿過去嘅，就係咁啦。個單調咁單調遞減區間咧就係喺下邊呢個單調遞減啦。咁呢個由於喺上面，所以呢一個區間就係單調遞增啦。好，跟住同大家做一題度數嘅應用題。一個開口嘅長方體嘅盒啦，個底係正方形嚟嘅吓，咁我哋畫一個正方形嘅盒啦。正方形嘅盒啦，好啦，個體積係500。咁個底係正方形啦，所以個長同負一樣，可以設嚟 x 啦。咁高嘅當係 h 啦。咁體積係500，問要用最少嘅材料去做呢個盒，咁求呢個盒嘅底面嘅邊長係咁多咯。咁我哋設個盒嘅底面嘅邊長咧係 x。咁跟住咧個最少嘅材料啦，咁所以個表面積咧個高係 h 啦。而個表面積咧，我哋就可以設 x 或者設 y，設 s 或者設 y 啦。咁我哋按翻題2啦。我比較習慣用 y 嘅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要推個高出嚟先嘅嚇，用呢個體積係500去推。咁按題2咧就係長乘闊乘高就等於呢個500嘅，所以好容易可以推到個高咧就係500咧就除 x 平方啦。
咁然之後呢個表面積咧，留意呢個盒係開口嘅數，佢得5個面嘅啫。咁所以有個底面啦，就係 x 乘 x 即係 x 平方啦，就有4個側面啦，4個側面咧都係 x 乘 h 啊，底乘高啦，4個一樣啦，所以4個 x 乘 h。咁 h 咧，我哋頭先計咗噶啦，就係x 平方分之500嘅。咁所以就 x 平方再加45中2000咧，就除 x。咁我哋咧，即係2000就乘 x 嘅負1次方啦嚇，因為陣間要取度啦，所以咁樣寫比較方便啲。咁我就要求佢嘅最小值嘅，所以將佢取度。咁 x 平方到咗咧就係 2x。咁2000乘負1咧，即係負2000。x 負1次咧，指數減咧就係負2次。咁我哋同頭先嘅單調性一樣啦，都係逢親咧係揾0點噶啦，令個度數等於0，揾咗個0點先啦。咁啊令個度數等於0啦，咁就可以計到佢嘅最小值噶啦，令個度數等於0。咁我就係 2x 減2000，x 嘅負2次咧，其實你寫翻落分母咧，你解方程會比較易做，其實等於0。咁啊全式我哋就除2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做一個通分。咁呢個 x 咧就會變咗 x 立方噶啦。咁一個數係0，就分子等於0啦，分母唔會係0噶嘛。所以 x 立方減1000計到係0，x 立方係等於1000，咁1000開立方就計到 x 係等於10。所以個邊長係10啦。咁個高咧就代翻入去，高係500除 x 平啦。所以計到係5。咁所以就答你話個盒咧底面嘅邊長咧係10 cm， 而個高咧就係5 cm 嘅時候咧，個材料咧就係用得最少嘅。好啦，咁做埋最後一題啦，呢題就係積分啦吓，咁我呢題係好重要咁，同我記住佢啦。咁我哋已知喺個曲線上嘅任意點咧，都係有 y 嘅2次嘅度數咧，就等於 x 平方減4啦。並且咧呢個曲線咧喺呢個點度咧有個切線方程係 y 等於負2x加1嘅，就求呢一個曲線嘅方程。咁我哋依題咧就係二階度數，咁我哋一重一重咧，由二階就首先積分就變一階，一階再積就會變翻佢原函數，咁原函數就係個方程啦，即係求翻個 y 咁嘅意思嘅啫啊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咧我哋抄個題目啦吓，咁二階度數咧就等於 x 平方減4，咁首先我哋要將佢積分就變翻一階嘅度數啦，攞去取積分啦 ，x 平方減4嘅 dx 啊。咁就可以由二階變一階啦。咁我哋積分嘅公式咧就係指數就要加1嘅，除翻個指數。咁常數項咧就俾翻個 x 佢，跟住每積一次咧，我哋都要俾翻個積分常數嘅，就係 C1。好啦，咁計完呢度之後咧，我哋好好利用啦。佢話呢個曲線咧喺呢個點嗰度有呢個切線方程。其實我哋做一階度數咧，呢個咧就係佢個斜率嚟嘅。一階度數呢一個就係佢個斜率。咁個斜率係幾多咧？咁由於 y 等於 kx 加 b 啦，所以對翻個斜率應該係等於2嘅。咁呢題個斜率咧係應該係等於負2嘅。所以呢個一階度數咧就應該都會係等於負2噶啦。咁佢 x 等於幾咧？就係 x 等於1嘅時候。當 x 等於1嘅時候，個一階度數咧就會係等於負2啦吓，因為佢斜率係2，所以一階度數斜率係負2，所以佢一階度數都會係負2嘅，就唔係代呢一個咁啱係呢一個啦吓，其實就未必嘅咁我哋咁啱嘅啫咁我哋就係代翻佢個斜率係負2。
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代翻入去，-2係等於1/3嘅立方減4再加 C1，解咗呢個方程出嚟，6加1/3。咁 C1 咧就等於6有1/3嘅，咁凡分數唔好睇啊，咁我哋將佢變翻做假份數啦，就好睇啲啦。所以就等於19/3啊。咁 x 等於1咧，佢個度數咧就係等於-2啊，咁啱㗎吓，未必一樣嘅。譬如呢個係3咁，我都唔係代呢個，我係代翻呢個斜率嘅吓。k 係等於-2啦，咁所以個度數一樣等於-2啦。咁你留意啦，呢啲係咁啱嘅啫。度數係跟佢噶，唔係跟呢個啊吓，咁啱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所以咧，我哋嗰個一階度數咧就可以寫成係1/3嘅 x 立方啦，減 4x 啦，就加19/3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要求翻原函數咧，所以我仲要再積多次分嘅。咁原函數 y 就積分1/3啊，我哋顧住佢啊。x 嘅立方減 4x 再加19/3，就係咁難寫嘅積分，係咁啦，好難寫。好，咁我哋咧就一攞去積分，我哋用翻頭先個做法啦。咁我哋根據公式啦。1/3，咁個指數係+1嘅 x 4次方就除翻嘅指數就係除4。咁呢個 x 咧4x 個4啦，咁一度數咧就指數+1，哇，即係除2。咁常數項咧就直接俾個 x 佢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咧就有個積分常數 C2。每做一次積分都會有一個積分常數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哋就可以將個點代落去啦，因為呢個點咧佢係淨係經過呢個曲線喺呢個點度嘅。所以今次真係代翻落去嘅點度啦。咁我就將呢個 x 等於1 y 等於-2咧代翻入去嗰個曲線 y 嗰度。代入就可以得到咧，就係-2等於1/3乘以4/-2嘅4次方，即係16啦，減4乘以2，-2嘅平方即係4啦，再加1/3就乘-2啦，再加 C2，應該寫上冇位，咁我慢慢計啦，就-2等於係1/3約咗即係4，減4×2餘8，再減1/319乘2係38，再加 C2， 睇下 C2 計到幾多啦？咁移項啦，第一個係-2啦，移過嚟就係減4/3，再加8，再加38，所以計到 C2 咧就等於係52/3嘅。咁最後我哋要將個 C2 寫翻落個原函數，所以我哋要求個方程咧就係等於呢個啦，3、4、1、12啦，就1/12嘅 x 4次方啦。4同2可以約啦。其實我哋呢度咧靚少少咧，呢度可以計咗先嘅吓，12/x 嘅4次方啦，咁我數咁肉酸啦，減2x 平方啦，再加1/3嘅 x 啦，再加 C2，咁你就將你呢個3/5代3/5咪代翻入嚟呢度得噶啦，咁 x 4次方啦，再減2x 平方啦，再加1/3x 啦。再加52/3，咁呢個就係個曲線方程啦。好啦，做到呢度，祝各位同學考試順利，唔使補考啦，順利畢業。